反正有咩咪打到打一齊，個道理好撚簡單，你反應唔夠快，你就褪後啲。我提升下反應，反應。你起碼捉到個感覺先。你支槍會中嘅，即係你會有格鬥，你都會中。你支槍唔撚中嘅，你格鬥就唔會中。邊個位啊？邊個位啊？想買係咪？好似唔係喎。你唔係，你就並巴士，你就過馬路紅燈停佢巴士跳嚟跳去，跳得夠快啲。一係你係拉開啲，拉翻去個馬路邊；一係你係跳出嚟，跳嚟跳去跳去。睇下佢撞死你機率高啲，定係你避得到嘅機率高啲。咁你快唔到啊！巴士你就要縮開㗎啦。你仲落去兜。喂，好啊，偉大佬。喂，真係攞命，瞓低啊，偉大你真係。走翻嚟，走翻嚟。走翻出嚟。自己人條邊？喂，走翻出嚟啊！打到成嚿咩咧？亂入邊啊！又唔補槍頂你。落地你都唔到，即係唔捉落地，你隨地佢。我擺明喺你前面落地㗎，你都唔想到。好啊，偉真係，都下次我上去開嘅。你唔係 L 位，你跳入去咩 L 位？梗係唔明。所以落地先，捉落地同埋唔好入 L 位咯。你知咩 L 位先？自己有個前面咯，一個喺側邊，另外一個喺前面。跟住你永遠向住一邊開，你另外一邊就俾人拗槍，俾到 L 位咯。啲人真係不斷跳落去做，俾人做 L 位，你自己落去喎。唔係人哋特登笠鳩你喎，你自己跳落去俾人哋 L 喎。你為咗執一部嘢，跟住自己跳落去俾人打，你就係唔轉咯。所以唔知自己跳落去咯。會有真係冇槍，又嚟呢啲有啦，成日留我背脊俾人打。打落去場，又跳去前俾人打，救命！而家即係俾人打
跟住摁我變咗嚟射我咯，射我射我，明明俾個 L 位佢，中腦嗰背脊俾人射人哋一想飛到你背脊啊！你聲挨翻埋嚟我嗰邊，你咪唔使避咁多辛苦啦！你唔係我，你唔理我，佢就你自己跳跳下。你回憶下你自己跳咗幾多次，嗨咗幾多次？係啊，你飛唔起，關鬼事嘅！人哋長期嗰槍口跟住你個背脊射，你跳去邊度都係要。你喐係你喐我咪射你咯，你唔肯喐我咪射咗你咯，對跟住你背脊。你自己諗下係咪？你自己諗下係咪？人哋長期正手喎，喂，你支援槍真係未過嚟啦，打喎，係啊，跟住到我奶你就自己跳去前面，真係攞命。我上你唔上，你唔上我真係打下方就好慘啊！我慘，真係覺得慘。係啊，大佬遊去邊啊，大佬？真係發緊夢。係啊！我自己中呢啲，你無啦啦俾佢夾落嚟啲嘢，咁你呢啲哎呀，救命啊！你試下人哋兩個圍你嗰陣咧，你試下望下去邊先，飛翻過嚟揾我先。我其實過揾嚟揾你㗎，不過你越跳越撚過揾，我真係追你上到嚟。你留意下，我俾人打跌咗咧，你就自己上；我上嗰陣你就唔上。我喺度捉緊人落地，你就唔捉，你就永遠我轉幫望緊住隔離嗰邊，淨係望住個遠嘅喎。但係當然我走啫，捉到佢，因為我有件事喺後邊。你做乜要捉喺空中要捉？做乜要喺空中捉佢啫？點解唔可以捉佢落地嘅？但佢同我一齊摁緊啫嘛，佢都冇佢同你一齊摁緊，關你鬼事咩？你可以唔摁嘅嘛，關你鬼事啊！佢摁你去摁啊，你摁佢唔摁咁點啊？係咯，我都係話佢問我咪講咯。咁你咪戇居咯，咁你咪變咗成個人都係被動咯。哎呀！但佢都冇本事喎，即係正常。佢鬼我嗰啲喺度咁而家你過嚟嗰陣時，你打唔打唔打？對面其實做乜嘢唔係好關你事嘅。你要明一樣嘢，對面做乜嘢其實唔關你事。但佢唔通佢要死錯條嗰時錯撚曬條嗰時，你又跟住又死錯，係咪先？你諗下你成件事係咪有啲問題先？你係啦，佢錯嗰時我跟住坐下，佢都考一下啊嘛。你當你自己做嘢，你同你隔離嗰個都係做呢下嘅，佢死都要喺度抄單，死都要接台，你有冇跟得住佢做啊？但係如果佢做到撲街㗎啦，點解繼續係咁接你啊？你又嗡個頭埋嚟，我幫你咁樣嘅，屌佢黐線我呢兩萬幾蚊都放緊住嘅做人。哇！咁你嗰個係敵人啊嘛？你睇佢，如果可以帶你 partner，咁你會唔會你要戒甩佢唔係先人啦？你有摁，咁如果隔離嗰個要執鳩你雞，你係咪照送個頭俾佢啊？即係我總之我陪你玩，你就會陪我玩㗎。呢個定律嚟嘅。係因為佢我玩，我就同佢玩，佢問你又要玩，但係跟住到最後係人哋俾隔離嗰個 friend 玩喎。同你摁咗啲原來條杯士，你俾隔離嗰個打喎。調翻轉，咁佢都冇杯士，你都可以，你都係我 friend，咁你都可以。你俾人執我係咪要救你啊？我要救你嘅，我點執鳩我杯士啊，大佬？
你已經俾人講撚咗，標咗心咯，我可以點啊？你仲叫我執鳩佢啊？你留意下我喺邊，你成日自己去自嗨，自嗨嚟㗎啦！係啊，你真係完全唔知我喺邊㗎喎。咁啊好難拋，唔係拋係接緊殺啊！我中意佢真係打嘢啊！我中意吊頸啊！中意搞死一個。我好中意喺個褲袋攞條繩出嚟。我知啊，好難拍佢，攞條白繩出嚟。係咯，冇下位啊！攞到我。你開車咧就開得㗎，唔使咁樣升高開架好易啊！我問你，你平時落單你已經落單㗎？係咪就咁行埋去就落單啦？人哋一嗌你就埋去落單啦？係咪好正常先呢件事？咁同你開槍係咪有分別咧？你而家就係、你去落單之前，你要跑個圈咁樣先埋去落單咁樣，要每一次嚟。跟住我就會問你點解你要咁做咧？你而家就係要開槍都要升到好用力高。跟住我就問你點解一定開槍之前都要升高？點解嘅？心嘅。你覺得中我都唔理你，最弊你升完之後可以唔中。發到勇啊！咁你升完做乜嘢？你要拍佢咯，係我拍緊啊，係咯，兩條啊，我打埋我啦，我話好難拍佢啊！係唔好嘈啊，過嚟啊，陣間交換拍啊！咁呢個升到咁高咧？
你要提高你自己容錯率啊嘛！你成日喺度糾結於點樣你摁我有摁，我有摁，你有摁，冇意思喎。但係嚴格嚟講，我威脅唔到你。我想射準啲嘅。唔係啊，嚴格嚟講，你摁唔穩其實冇關係。因為我覺得我盤狀態都會有唔關事，我可以同你講絕對唔關事。你升咁高，玩咗佢唔同你玩，跟住又叫受傷咗佢難。反應翻嚟，唔關事，呢個唔係反應翻嚟，呢個係人哋同你玩。係不嚟。如果我死拉6落嚟，反應快捉得到咩？你覺得關佢邊？咁我俾你射佢一分鐘，呢個反應快我可以做，即係轉型嗰個限時，我就一甩嘅，呢就得啦。靠運